咁啊，初時冇諗過，咦，1萬嘢咁都抵啊，咁多份應該啦，1萬嘢700蚊。跟住咧，咪自己攞份出嚟，跟住咧喺咁多，隔離嗰個團友啊，食唔晒俾你咁啊！哇，跟住咧嗰度又好緊張行過嚟咧，做咩事咧你真係？跟住話你攞咗邊啊？咁啊喺度碌影相啊嘛，係咪？跟住佢攞問我攞花，有啲咩事啊？咁啊，即係原來嗰盒入邊咧係其中一份嚟冇嘅啫，1萬啫，借1塊嘅啫。跟咁啊，喂，好耐嘅啦。咁我好彩，即係諗到最好彩係咩咧？好彩隔離嗰團友咧就未開始燒嗰份嘢，如果唔係我一大鑊真係。如果咧嗱，你諗下，一份咧就1萬yen咯喎。如果佢唔覺意懟咗落去燒咧，咁即係我賠錢嘅喎，我諗係咪？即係另外嗰個人冇咗，肯定我要賠翻。如果唔好笑，算啦算啦。難嘅。係啊，你話呢啲情況就攞嚟影相，我真係信㗎。下次咧經驗嚟㗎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淨係影相，唔好留呢個係自己嘅。如果